喂，你有冇發覺啊？有一種生意其實日日都喺我哋身邊發生，仲要係做得光明正大嗰隻。但好奇怪喎，我哋大部分人好似都睇唔透佢到底玩緊咩把戲。今日我哋就將佢拆開嚟睇，好好傾下。我問你啊，當你聽到詐騙呢兩個字，你第一時間諗起啲咩？係咪嗰啲打嚟叫你過數嘅電話，定係叫你撳入條怪拎嘅釣魚 SMS？如果你個答案係頭先嗰啲，咁我只可以講嗰啲實在太低 B、太小兒科啦。我哋今日要講嘅係一種更高裝、更高級嘅手法。到底係咩推動緊呢盤生意呢？個核心邏輯係咩？同你講，佢賣嘅唔係實物，亦唔係啲咩具體嘅服務，佢賣嘅係一種你睇唔到、摸唔到，但又超級吸引嘅嘢，就係希望。點解你會買？答案就係因為你嘅焦慮。你諗下，我哋係咪好怕窮、好怕老，更加怕俾人拋離、輸俾人？係啊，就係我哋心入邊最軟弱、最驚嗰一忽，變成咗人哋最好嘅切入點。OK，我哋嚟做個比較，呢個真係好有趣。左邊你買一件真實嘅產品，譬如一個蘋果，佢好唔好食，有冇爛，你一啖就知，係咪有壞賣家要負責？但你睇下右邊，你買嘅係一個願景，就好似一張藏寶圖咁。張地圖最後帶唔帶到你去揾寶藏？賣地圖嗰個可冇同你包生仔㗎喎？到頭來你揾唔到寶藏，好似變成係你自己嘅問題咁。所以我哋俾個專有名詞佢，方便討論呢啲叫做隨機性服務。你睇個定義幾屈機，佢個結果係完全唔保證嘅，充滿隨機性。但係佢最厲害嘅地方係包裝到好似一條好可靠嘅路咁，令你覺得只要跟住行，就一定去到你想去嘅嗰個夢想之地。好啦，咁佢哋係點樣令你信呢？接下嚟呢部分就係關鍵啦，我哋要拆解佢背後嘅統計學詭計，亦即係所謂嘅幸存者嘅謊言。睇下佢哋點樣將一個超級低嘅成功率包裝成好似100%會成功咁樣。嚟想象一下，假設有個超紅嘅 course，有1萬個人報名，10000蚊一位喎，條數好大啦，係咪？好，嗰1萬人報咗名，結果呢，你睇呢個圖，現實就係咁殘酷，真正成功嘅可能只有，哇，0.2%，即係1萬個人入面得20個，剩低嗰99.8%，即係9980個人，通通都係，做咗炮灰，失敗咗。呢個對比係咪好驚人？呢個時候最騷嘅操作就嚟啦。主辦方會做乜嘢？佢哋會將嗰20個成功嘅人，即係嗰啲幸存者，抽晒出嚟，放喺舞台最中間，打晒聚光燈，然後對住台下9000幾個失敗者，大聲講：各位你睇下 Mary，佢只係照住我個方法做，而家一個月賺100萬，佢得，點解你唔得？係咪聽落超有說服力？你睇，呢個就係成個手法嘅核心。佢哋將一個明明係隨機發生嘅成功案例，包裝成一個只要你照做就必然會發生嘅結果。呢個完全利用咗我哋心裏面嗰種好想成功嘅慾望，仲有嗰種怕蝕底、怕錯過嘅心態，令你真係信，唉，下一個成功嘅話唔定真係我喎。OK，問題嚟啦。既然99%嘅人都失敗咗，佢哋總要去問個說法啩？呢個時候，呢個模式最厲害嘅防禦機制就啟動啦。呢個真係一種近乎完美嘅心理戰術。再想象一下，而家換轉係你俾咗一大筆錢，又花咗好多時間，結果揸兜乜都得唔到，你一定好失望、好困惑，跑去問嗰個阿 Sir，阿 Sir，我真係有照你講咁做噶，點解我都係失敗嘅？你估個阿 Sir 會點答啊？佢唔會檢討個方法噶，佢會反過嚟檢討你，佢會問你係咪真係100%跟足先？你個心態擺正未啊？你夠唔夠努力啊？然後最後一定會搬出嗰個王牌，你睇下 Mary 就成功咗啦。所以我個方法絕對冇問題，咁個問題一定係出喺你身上。
你睇，一下就將個波甚至個責任推晒落你度。呢種話術就係要令你開始懷疑人生。唔通真係我嘅問題，將所有錯都攬晒上身？呢種心理操控手法其實有個名堂，就叫做煤氣燈效應，即係大家成日講嘅 PUA 啦。目的就係要令你覺得錯嘅永遠係你自己，然後一個無止境嘅循環就出現啦。第一步，你失敗；第二步，你俾人鬧，話係你個人問題。咁接下嚟呢，第三步就係追加銷售啦。佢哋會同你講，唔緊要，你有問題啊嘛，我有一個更進階嘅課程可以幫你解決。於是你就係咁跌入去一個俾更多錢，然後更加懷疑自己嘅死胡同入邊。講咗咁多理論嘅嘢，可能有啲抽象，我哋講啲實際啲嘅。到底呢種販賣希望嘅模式最容易喺邊度見到？你睇呢個表，點出咗兩個最大嘅重災區。第一就係投資理財課程，佢賣嘅係咩？係擺脫貧窮嘅希望。第二就係美容同醫美，佢賣嘅係變靚變後生嘅希望。你睇呢兩個係咪都啱好打中我哋最焦慮、最冇安全感嗰個位？不過講到呢度，我哋必須要厘清一點，好多人會跌入呢種陷阱，真係唔係因為佢哋蠢，絕對唔係，而係因為我哋人性就係咁，我哋都太想贏啦，太想揾到一條捷徑，可以快啲去到成功嘅終點。所以今日講咗咁多，希望可以俾到一個新嘅思考工具你。下次當你又見到一個標榜可以改變人生嘅機會嗰陣，停一停。冷靜啲問下自己，我而家準備掏荷包買嘅，到底係一個貨真價實嘅服務，定抑或我只係買緊一個虛假嘅希望咋？呢個問題真係好重要。